返嚟啦。坐低食飯先啦。哦，快啲食飯啦！今次考試有幾多分啊？快啲講嚟聽下。得10分啫。食飯先啦。同我過嚟。考試又唔合格，同我攞隻手出嚟。你要考幾多次先合格啊？同我入房溫書。唉，遲到啦！遲到啦！啊！阿仔，咩事啊？我件波衫啊！爸爸想你讀好啲書啊。此仇不報非君子，下次我一定要合格啊！老公，唔好玩啦。咦，冇人嘅？誒，邊個放喺度㗎？今次考試結果點樣啊？唔合格，爭1分。你又試唔合格㗎？下次考好啲啦。咦，爸爸竟然唔打我嘅？咦，咁似我錯嗰啲題目嘅？等我溫晒佢先。今次考試你又考成點啊？今次有70分啊！咁叻仔，送啲嘢俾你啦。哇，係波衫啊！你爸爸買㗎。爸爸？食飯啦，唔好玩啊！爸爸又知我想要巴塞波衫嘅，唔通？仲玩？瞓覺啦。